再嚟多個系列啊，破一列轉。嗯，因為我發現啲觀眾係中意睇系列嘅。係咯。啊，因為一個系列一 set set 咁去咯。五副牌。五副牌。嗯、今次就係簡約篇，潮流興簡約呢、嗯、副咧。我不是在 Kickstarter 訂的，你手畫的？我在 S 買的 ETSY 沒顏色，藝術家的東西。簡約篇這副呢、嗯、就是、Collector's Edition、嗯、就系列第一款、嗯、暫時都未出系列第二款、okay、因為可能不收得，不知道。就總共呢就5000副 MinimalistDeck.com、嗯、Air Cushion Finish。 哇，真的沒見過、啊、這副這副東西是藝術家和設計師找人設計的，都找筆石礦廠印的，一粒5000，嗯，那就沒有背脊的了，是啊，就是一些暗紋啦、啊、少見啊，這副真的少見，少見啊，這副喂，怎麼找回來的這副東西？就是那些藝術家自己的那些叫什麼呢？訂回來的網上那些市集、哦、網上那些市集，那呢、嗯、這裡都是一些暗紋啦，咁同埋咧就佢就一黑一白咁樣嘅 ，blank face 係啦 ，blank face 嘅 ，blank face 竹卡，竹卡咧就葵盛紅心梅花街磚竹卡，然之後咧佢就我買係因為佢讀出嚟啊，呢個得意，葵盛 ace 咁樣，係，跟住嗰只葵盛 ace 咧，細到係同嗰只竹卡嗰度細到阿媽都唔認得嘅，嚇，咁跟住繼續順住落啊，好啊，嚟啊嚟啊嚟啊！葵仙二two space 咁樣喎，跟住 three space 咁又俾三隻你，得意讀出嚟啊！要讀啊！呢、這個要讀出嚟啊！四隻葵仙啊，五隻葵仙啊，仲要佢咧係唔砌啦，我打橫跑啫，啊七隻葵仙八隻，其實都幾搞笑。我就中意佢呢個設計啊，因為讀出嚟未見過，佢用英文讀出嚟，佢唔係寫數字啊嘛，十一行。好啦，咁嚟咯喎，嚟啦 ，Jack 係點咧？真係想知呢、這個，我都想知。嚟嚟嚟嚟，捽 Jack of Space 啊，係啦，咁係點咧 ？Jack of Space 冇嘢嘅，話説説，喂想點啊？呢只佢就係有個 Jack 字咯，有個 J 字咯，將只葵扇變咗個 J 字。半隻，哇！但係真係好細啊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觀眾，我哋要 zoom 到埋嚟呢度。跟住 Queen of Space 就係個 Q 字咯，得唔得？好得意咧！佢仲要用曬細草喎 ，King of Space 就係個 K 字咯。哦，好，即係 JQ 同 K 嗰三個字寫落去。哦，呢啲都有啲巧噶。咁啊 ，Ace of Diamonds 都係咁玩啦。喂，點解呢副唔大出啫 ？OK 喎，佢個設計有啲巧啊。哇，呢副得意喎，呢副七啦，我快去啦，九十。跟住 Jack 又係食咗個 J 落去啦 ，Q 啦。得意啊！好得意喎呢個。啊，跟住 King of Clubs 啦 ，Queen 啦 ，Jack 啦，跟住都係十九八七六五四三二。嗱，佢 A 佢唔食個 A 字，反為仲完整，我覺得。即係可以係啊。咁啊 ，King of Hearts 啦 ，Queen of Hearts 啦 ，Jack of Hearts 啦，跟住又係啊？咦，我調轉咗。哦，冇。啊，有啊，啊冇。冇。呢度調轉咗。一定要咁樣倒轉噶嘛。九八七六五四三二，好啦，竹卡紅色竹卡，哦，頭先嗰只係黑色嘅，係啦，跟住仲有呢、這個，就係、是、呢個就係 Kickstarter， 嗯，頭三個俾錢佢出嘅嗰三個人名借牌，哦呢、這個就唔係廣告牌，這個、就名借牌，呢、這個儲得過咁啊，這個、好似都仲揾到嘅，係咯，我就真係純粹係有朋友介紹咁啊。買了呢副牌，最後梗係交俾你做最重要的工作。好，應該都我摸上去 friend 嘅感覺不錯的，不如你嚟 friend 一次，試下你係專家係。好，試一試佢嗰個先。嗱，真係輝石豪紙啦，係啦，戒手嘅不過，少少戒手，少少戒手，少少戒手。佢用環保指印嘅，冇乜墨味喎，反而呢副真係冇乜墨味喎。平時輝石豪啲味好好重噶嘛，咁我又想睇多樣嘢啦。我見到佢呢個背脊，咁啊睇一睇下啦。即係冇 mark 到嘅，冇 mark 的，同埋一樣嘢，你見到佢你掃嘅時候，其實你咁睇咧，你望多陣間，你會有啲迷幻嘅感覺。係，見唔見到？即係呢啲角咧，你睇得耐咧，你會唔同次序會出現咗。呢副咧係我即係手頭上唯一一副牌咧，係冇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，即係冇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啦。A 啊，平時 A 嚟嘅，而係用英文寫出嚟。
如果硬要講係有嘅 ，Dan and Day 出咗一副，哦係咪啊 ？Dan and Day 有副，我手頭上又冇嗰副，但係嗰副就好大個字嘅，呢、哦、個就好細個字嘅，過癮。但如果呢、這個嗰啲人玩十三張會點算咧？我諗緊呢個問題。唔係因為 fan 出嚟咧，其實係睇唔到嘅。係啊，根本睇唔到字的。睇唔到字㗎，其實即係如果你咁樣 fan 出嚟咧，你平時睇到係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㗎嘛。係啊。係咯，咁如果啲人賭錢就死啦。賭神出牌，即係要識英文先得喎。係啊，真識數字唔得喎，如果係咁。同埋我係錯喎，呢、這個真係正呢、這個。係啊，不過呢副牌咧，我頭先 check 過咧，係都一四年㗎啦，都成三年幾㗎啦。應該都做有百貨運，所以就不過唔罕嘅，所以應該運到有五千副啊嘛。係咯，有興趣可以揾下。咁我哋繼續咧，聽日繼續介紹另一副簡約嘅牌啊。嗯。